隻龜係咩品種呢？不過佢呢度係寄養㗎，唔係佢哋賣嘅。終於見到有陸龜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 啊。今日我去邊度？因為就唔喺屋企玩龜啦，今日咧要翻大陸行街，去行一個樂士文化區。大家見到出邊呢度嘅環境啦。今日咧天氣唔係幾好啦，又落大雨啦。因為一陣出到去嘅話咧，已經拍唔到片頭啦，所以咧就喺個車度拍咗個片頭先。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再見啦。而家就到咗呢間唐朝爬蟲，大家記住啊！佢呢度逢星期一休店㗎。如果朋友仔要嚟睇嘅話，你要留意啦。好啦，你入去睇下先，唔知佢入邊俾唔俾影嘅咧？門喺度好大個玻璃櫥窗度就有條，跟住單人啊、雙人啊，我哋而家買個雙人。哇，入邊都幾大咯！而家目前咧都係嗰啲手工折角。Hello， 好細條啊佢，鬆絲式，但係 BB 嚟嘅。呢個係環頸式，唔知係咪 BB 嚟嘅，但係好細條，好似手指咁多。呢度都係折角，呢度有條豹紋手工，都幾靚，佢呢個色。跟住呢度係一啲擺設啦，呢度得意啊！哇，佢全部都係蛇嚟。見面到，仲喐緊嘅佢哋。跟住呢條係藍絲。啊，原來佢入邊有一條㗎，我仲話空箱嚟㗎。就喺呢度啊，樹葉側邊嗰度就係佢啦。呢隻龜係咩品種呢？不過佢呢度係寄養㗎，唔係佢哋賣嘅。呢度都有講明，寄養中，請勿觸碰。哇！呢個有一條鱷魚，大家睇下佢，好有壓迫感啊！呢個係暹羅鱷。好啦，繼續上2樓。呢個係咩嚟啊？我覺得應該入邊會有嘢嘅。哇 ！Hello， 好得意啊佢。呢條係亞曼式。呢邊係珠寶色，就喺呢度啦。佢兩個搭埋一齊嘅。哇！呢度係咩色咧？佢呢個冇貼名，所以我都講唔到俾大家聽佢係咩嚟。呢度都有一條㗎。呢度係豹紋手工啦。就係牛蛇。就喺呢度啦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啊？我見到嗰啲蛇躝下咧，我就有起雞皮嘅感覺嘅。大家會唔會有呢種感覺？跟住呢個係阿根廷黑白泰加，哇，好大條泰加色啊！就係佢啦。終於見到有陸龜啦！ Hello， 你哋好嗎？Hello，
咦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呢度兩隻陸龜，呢兩隻咧都係蘇卡達嚟嘅。呢隻咧就比較大隻啲啦，嗰隻咧就細隻啲啦。你出嚟啊，快啲！你出嚟啊，出嚟一齊玩啦！喂，我聞到你有龜味。係咪聞到有龜味啊？乖啊你！你幫埋寫個字啦，再。呢隻唔係好驚嘅，呢隻比較親人，呢隻比較驚，唔使驚啊 ！Hello， 過嚟 Auntie 呢度啊！係啦，過嚟啊！唔使驚啊！我係咪有龜味啊？唔可以咬人㗎，咬人係唔啱㗎。好啦，返去啦你。哇！佢呢度嘅蜥蜴類真係好多，呢個係西部松果蜥。佢呢度有兩條，邊一條先係西部松果蜥咧？我都唔識，但係都幾活躍嘅佢哋。跟住呢個係綠鬣蜥，就喺嗰度啦。呢種綠鬣蜥咧，好似話可以養到好大條㗎。呢個係加爾洛森林龍，但唔知佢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你？出嚟啊！算啦，見唔到佢。下一個箱，呢個係斑瓣蜥，不過見唔到佢，唔知佢喺邊度。啊！原來個水入邊有龜噶，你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喺呢度啊，入邊仲有一隻好細隻噶。呢度都係蛇，大家睇下佢喐緊啦。呢度有條黑蒙蒙嘅蛇啊！呢度係樹蛙。喺呢個啦，藍藍嘅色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今日咧呢度我就行咗一圈啦，大致上咧呢度都係蜥蜴、蛇、手工嗰啲比較多啦。陸龜咧佢呢間就暫時都係得兩隻啦，都值得嚟參觀嘅。如果中意爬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嚟睇下啦，當係一個娛樂節目咧都唔錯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呢條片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